Hello，睇我嘅裝束就知道我去一個比較凍嘅地方啦。咁就喺智利嘅 Punta Arena。咁之前咧其實咧就 join 咗一個南極之旅嘅，咁就參加 Antarctica 21，咁 Ocean Nova 嘅呢一架船出發。咁我出發之前3日咧先知道咧呢架船咧有一個要維修嘅問題啦，咁所以就取消咗。但係咧機票咧就買咗啦，所以個人咧都過咗嚟。今次咧我哋就隨心玩下，咁啊今日咧我哋就出去一個活動先。咁我而家睇一睇個鐘咧就大概3點幾。咁我哋而家就喺呢個位置啦，咁然後就會搭巴士，咁喺呢一度上船，我咧就咁樣沿住落去，係啦。咁我就睇下會唔會見到鯨魚啦，有企鵝同埋有冰山。到咗碼頭啦，咁我哋啱上咗船啦，仲有早餐1份啦。喺架船度有得用 Starlink 啊！我哋而家嘅位置就喺智利嘅南部，呢一度就係個 lighthouse。咁啊過完呢個 lighthouse 咧就已經係冇人住㗎啦，咁我哋就正式咧進入一個 rural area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出咗架船嗰度啊，俾大家睇睇個景色。智利最南端啊，望到遠處嘅冰山。好彩我老公幫我買咗個羽絨頸巾，呢個時候就大派用場。哇，好靚啊！朱安咧又講呢啲鯊魚其實係 Colombia 嚟嘅，咁咧就當咗呢一度咧係一個泰型餐廳咁樣，咁就喺度咧留6個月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有機會去睇一睇啊！見到條彩虹啊，熒光幕嘅中間。原先咧係諗住去南極㗎嘛，咁但係咧完成咗呢一次咁嘅觀鯨同埋睇企鵝之旅之後咧，我發覺咧其實我而家啲 gear 咧係遠唔夠，所以點解去唔到南極係有原因㗎，因為我未 ready 啊，同埋真係啲風好勁啊！你見呢啲人咧啲毛褸咧係發，其實真係要包住晒自己露隻眼出嚟，然後再要戴黑超先得啊！喺呢架船度睇嘅途中咧，佢都係會講解翻企鵝啦、鯨魚嘅一啲生態嘅。好近啊！好大風啊 ！Thank you。用冰裝住嘅 whisky， 好，我哋試下先啊！哇，好正啊！ Literally whiskey on the rocks. Yeah. Whiskey on the rocks. 睇完冰川就放飯啦，
同埋咧架船係開到勁近啦，同埋係 make sure 每一個客咧都係可以影到佢自己想要嘅相。仲有 whisky on ice 係呢個冰川嘅 ice 添啊，好誇張啊真係。咁啊節目就差唔多啦，咁我哋食完個 lunch 再睇下一陣其餘，咁然後就翻去啦。Yeah！我哋喺San Diego嗰度咧就搭飛機上嚟秘魯啦，仲同智利嘅總統同一架飛機添啊！唔怪得知上機嗰陣時咧係勁多記者嚴陣以待。不過咧就因為總統嘅關係啦，就遲咗少少。咁轉機嗰度咧就有啲阻滯，但係最後咧都嚟到呢一間 Cusco 嘅 Airbnb， 好平啊！其實250蚊一晚，你齋睇其實都唔差嘅。我俾大家望一望。呢一度咧就係個洗手間啦，咁然後呢度咧就係一張大床啦，非常之寬闊。咁然後呢度就有個窗啦，跟住呢度咧就係有個 balcony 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個 balcony 先。前面就已經係火車站，咁我就搭火車咧直接去馬丘比丘。咁呢一條路咧都窄窄地，咁有時都有啲車經過嘅。咁今日咧我就主要喺 Cusco 嘅城市行下啦，咁適應下咧呢個高山症啊，因為其實咧我一落到機已經神志唔係太清醒，連 call Uber 咧嚟呢一個 Airbnb 咧都 book 錯咗個地圖，因為個人暈暈地啊，咁所以大家咧都唔好睇小 Cusco 呢一個地方你要適應嘅時間。咁網上面就話通常2日啦，咁我就留咗1日半嘅。之後咧我哋就搭火車去馬丘比丘啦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就出發啦，喺 Cusco 咧就直接去馬丘比丘下面個熱水站。出發之前記得睇一睇新聞啦，馬丘比丘嘅火車有陣時會因為罷工啦，甚至乎意外而令到你行程受阻啊！記得以平常心面對。咁但係由於咧，因為我哋就未買 ticket 啊，咁所以咧就好刺激啊！落到去之後咧，睇一睇你可以買到幾時嘅飛去到馬丘比丘先。好，咁我哋啱啱咧就喺熱水站落咗車啦，9秒9速度咧就已經即刻去買馬丘比丘嘅門票啦。咁呢個咧就係買飛嘅地方啦。咁你見其實而家係冇人排隊嘅。如果你唔係 insist 一定要即日入場的話，其實你平時即好似我今日咁樣11點入嚟咧，都可以買到聽日朝頭早6點嘅飛。咁我頭先都係一入到去咧，咁佢就會俾個籌你，然後就嚟呢度咧就買 ticket 啦。咁喺度買完門票之後，第一樣嘢係去邊呢？咁啊即刻嗱咧就去買巴士飛啊！因為咧呢度上去馬丘比丘咧都仲有一程巴士。呢一度咧就係買巴士飛嘅地方。咁例如話，如果你6點入場咧，5點就要嚟呢度就搭巴士啦。咁你嚟呢度咧買巴士飛之前咧，你都要 show 翻你張馬丘比丘嘅門票俾佢。如果你手頭上面未有馬丘比丘飛的話都唔緊要，你去買咗飛先，咁然後咧就嚟翻呢一個火車站，咁就可以買翻回程嘅飛啊。咁所以咧 no worry 啊。咁呢度咧除咗有Pillar Rail 之外咧，另外咧仲有係 Inca Rail 嘅。咁主要係呢2間嘅火車公司啦。咁我哋咧聽日6點鐘朝頭早咧就可以上馬丘比丘啦。咁啊5點鐘咧就要喺巴士站度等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到巴士站啦，咁啊等咧第一班嘅巴士上馬丘比丘，俾大家睇下咧等巴士嘅人龍。呢度開始排到嚟呢一度，算短㗎啦。如果係下晝的話咧，就會排到上去啊。而家見到咧不停轉彎嗰啲彎位咧，就係巴士上嚟嘅路線啊。原先咧我哋搭巴士上嚟咧都好地地嘅，但係咧上到咁上下咧都有少少高山反應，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帶定啲藥啊。咁啲人都陸續上去啦，巴士亦都陸續抵達啦。咁有少少霧氣啊，今日咧個天都係全部都係霧啊。咁其實霧入面睇馬丘比丘會唔會浪漫啲咧？咁我哋一陣間就知道啦。第一批上嚟嘅人入場啦，有啲小激動啊，因為其實咧嚟馬丘比丘咧都好似係賭上咗自己嘅人格咁樣。究竟睇唔睇到馬丘比丘嘅城市咧？咁而家咧就好大霧，咁啊希望可以喺霧中見到呢個古城一眼啦。咁我冇諗過去唔成南極咧，竟然嚟咗馬丘比丘。啱啱咧嗰度又有講呢啲 house 咧係真係原本 original 嘅，但係個 roof 就係後期加上去。
啲雲仲要係喺我嘅視線範圍下面，跟住大家都喺呢度影緊相。不過呢度沿途咧都有好多樓梯上啊，咁所以要留翻足夠嘅體力。以前嘅城牆啊，有啲罅咧就攝啲細石落去。我哋頭先喺度拍片影相都差唔多成個鐘，但係咧好在呢度地方夠大啦，大家都可以各自揾到一啲自己中意嘅位置打卡，又阻唔到人。同埋早入場有早入場嘅好處，人唔係太多，同埋佢有啲霧氣散開，時清時迷幻嘅感覺，如在夢中又好似好清晰咁樣，咁所以就影到唔同 feel 嘅相同埋片。超多人影相啊！呢度，我哋行得越嚟越近啦。咁啊，見到咧都係一格格嘅，咁我哋就行去啲一格格度望下。好，我哋嚟到呢個城門嘅位置啊，大家都會喺度影張相留念。好，我哋一齊穿過城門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到城啊！一格格，跟住呢度咧，好似有間房咁樣。呢度又係類似有個咁嘅大嚿石喺度，6個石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個石，有少少似龐貝，我覺得呢度。有窗㗎，推出去。呢度應該係其中一個 energy spot 啦。你見佢有個 platform 喺度。朝頭早嘅太陽啱啱好喺呢個位置曬過嚟，超多 tour guide喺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個 tour guide講英文就最好啦，但係有啲係講法文、西班牙文就唔係幾識聽。呢度望出去咧就係咁嘅景啦。咁佢哋原來咧係冇貨幣嘅，嘢食就係貨幣。呢個係太陽神廟啊。咁咧太陽嘅陽光咧可以射入嚟唔同嘅窗啦，咁大家就知道咧係幾多點。所以呢個建築物係相當緊要。點解呢度有啲 number 咧？佢就話萬一真係再打風啊，或者再冧嘅時候咧，都可以識別翻個號碼。呢嚿石咧就睇到以前嘅技術咧，就冇我哋想象中咁唔先進嘅。咁點解可以直線咁樣去整到咧？嗱，另外遠些少都係㗎，啲切口都好齊。我哋 zoom 過去睇下。咁如果用而家嘅眼光咧，就限制咗我哋嘅想像啦。咁其實啲人其實喺個山上面咧，可能集中都係主要係打石嘅。咁佢哋嘅技藝咧已經係術業有專攻，所以係可以整到咁齊嘅切口。呢個位都係入榫位嚟嘅喎，係以前啲人真係好聰明啊！呢度就見到有突出嚟嘅地方。呢個係一個 temple 嚟嘅，前面就係擺放祭祀用嘅嘢。咁我哋咧就冇揾導遊嘅。咁如果你揾導遊咧，其實佢會帶住你啦。咁喺限定嘅時間咧就行晒。咁如果你自己行咧，基本上就自由同埋鬆動啲啦。尤其是可能影相啊、拍片啊之類，或者你特別中意某一個地方嘅，咁你可以慢慢攤頭下咁樣咯。咁所以如果你中意影相拍片咧，咁不妨事前就做多啲準備啦，或者係大概知自己睇緊乜啦。咁我有陣時咧都會可能停一停低，聽下其他導遊講緊乜嘢嘅。咁我哋琴日買飛咧，嗰個賣票嘅工作人員咧就建議我哋係買10點鐘嘅飛。咁的而且確咧，10點鐘咧就所有嘢都好清晰，係啦，咁嘅陽光好好。咁我頭先聽到原來呢一個咧係一個廣場嚟嘅喎，咁我可能聚眾商議一啲嘢。啱啱聽導遊講，原來呢度咧係一個
旅館嚟嘅，即係咧因為太多生意啊，由 Cusco 上嚟馬丘比丘啦。咁上面嗰陣咧就係存貨嘅，下面咧就係住人嘅。咁見到咧鏡頭中間有個窿啦，咁原來咧就係唔同層屋嘅疏水窿嚟嘅。咁呢度就會流落嚟啦。咁然後你又見到咧佢呢度有條坑嘅喎，跟住撞一撞過嚟，呢度係一埲牆啦，再經過呢一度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個坑位繼續落，跟住呢度沿住個坑位一路咁樣，啲水咧就可以落到去啦。咁所以以前啲人咧真係好有智慧啊！咁呢度係其中一個 temple 啦，咁佢呢度有個 wing 嘅，跟住呢度可以行落去喎，行落去下面。原來以前啲人嘅廟宇係喺嚿石下面整一個 cave 去做。我哋發現咗個秘密，每個 tour guide 講嘅嘢都有少少唔同。咁頭先有講禿鷹啦，嗰個 temple 係因為禿鷹係飛得好高嘅。咁有一個就話哦，禿鷹咧係代表住一個橋梁連接住人同埋天嘅。咁另外有一個咧就話係一個sacrifice 嘅，前面嗰嚿石咧佢有個空位，有啲空隙係愛嚟俾啲血流落去嘅。咁我哋企喺度咧聽咗3、4個 tour guide咧講嘢都有少少唔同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集各家之所長。好，咁馬丘比丘咧就嚟到呢度先。咁啊，跟住我哋翻 Cusco，然後有一個非常之刺激嘅活動，到時再見。原先想上彩虹山，但係太攰啦，竟然俾我約到一個當地嘅薩滿見面啦。詳情記得睇會員影片。秘魯石板街啊！我哋行秘魯版嘅耶穌山啊！但係其實我哋一路行咗好遠嘅路嘅，咁個城市咧就係喺呢一度嘅，一路行上嚟。呢度就係以前印加嘅古城牆。好，行到上嚟呢個耶穌山啊！幾好飲係咩？夠氣，唔太甜。睇我呢一身嘅打扮，就知我而家係 Punta Arena 嘅地標啊！噔噔，就係呢度啦，係 Punta Arena 嘅最高點。話晒俾你聽，唔同地方嘅距離啊！Punta Arena 嘅港口啊，對面就係南極啦。我哋下次先再去啦。好，咁我哋今集嘅旅程就嚟到呢度，咁就為大家咧送上 Punta Arena 嘅沿岸景致，對面就係南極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為我哋靈魂雙型飲杯好緊要，已經用11年嘅時間。